終於又睇到當地樓價，哇！33.8萬啊！哇！平到唔得錢啦！哇！呢個咧就係我哋為咗佢專程嚟呢度嘅一道菜嘅，就係先頭講嗰個咧2斤送1斤嗰個，我就係實在冇辦法，只能要1斤。新知，我個意思咧就係請咗你之後咧，就會有呢份糧嘅。咁住咧？啊，呢個合理價錢2900至3000一。蔬菜理貨員2900至3000一。好，終於又翻嚟老城區啦，揸車10零分鐘就到。咁啊，呢度咧肇慶嘅老城區同新城區咧，其實爭得唔係好遠嘅啫。新城區即係敏捷城嗰邊啊，我所講嘅，而並不是喺度高腰啊嗰啲，不是。而家咧，我哋就諗住去食個牛雜先。幼兒園交通幼兒園，我估會唔會係以前一啲局啊，譬如局啊嗰啲幼兒園咧，政府部門嗰啲啊下屬嘅幼兒園，都好多嘢食㗎。老城區呢度，其實我咧嚟得肇慶老城區咧並不多㗎嚇，每一次咧都係去西江橋啊嗰邊咁行下算嘅。今次啊喺呢邊行下咯，條街好多牛雜食㗎喎嚇。簡單行過咧，已經見到4、5間啦。咁我哋咧會去前邊嗰間食牛雜，多人喎，就坐喺路邊食嘅仿記牛雜，即係模仿個仿啊！成條街都係食牛雜喎，呢度會唔會係食牛雜一條街咧？唔出奇，一個已經要整體誠意轉讓啦。咁啊，唯獨係呢一間最火爆，有戶內室外有室外嘅。咁咪食牛雜啊、淥個粉麵啊，各種都有。坐低先啦，靚咁喎，哇幾好啊！排隊嚟又有一檔，不過咧就冇乜人啦。叫做熊仔牛雜。我哋要咩啊？要牛肺、牛腸、魚蛋。有幾份咧？全部都係講1份嘅。牛肺、牛腸、魚蛋、牛肚、麵筋、蘿蔔，同埋一個通菜。應該夠啦，嗬？夠啊！今晚仲有嘢食嘅。你有咁大把通菜嘅又會。中南嚟睇住啊！睇住爛骨頭啊！好。呢個唔使落入店啦。嗱，我哋咧就打算入嚟呢度食啦。點解有冷氣嘅？呢個位好唔好啊？呢一度咧就我哋嘅美食啦，總共13蚊半。咁啊，邊樣幾多錢？邊樣幾多錢就不一一細數啦嚇。全部都係要1串嘅，有牛雜、牛肚、牛腸。最貴就牛肚咯。最貴牛肚，又平又靚就係咁啊！又平又靚。試下先啦，細個我哋食嗰啲牛雜咪咁嘅咯，一串住。係啊，你有幾大嚿？係。呢啲先有細個嗰啲咁大嚿。唔係嗰啲剁到好似碎晒咁樣，而且咧風味係好緊要嘅，味道緊要，風味都好緊要。風味咧就一定係要喺呢啲鋪頭仔裏邊。咁我哋上次喺城牆邊嗰度食過一次嘅，叫咩路我梗係唔記得啦。嗰個食係魚蛋嘅。係嗰個就主要食魚蛋，魚蛋都好食嗰度嚇。哇，好正！燜得恰到好處，唔會太硬又唔會太腍。我講呢個牛肺，辣都幾辣啊！你得唔得啊？係都幾辣。哇，真幾辣喎！應該第一個落嗰個醬啦。前咧去北京路嗰陣啊，有一次咪同大家講過。細個嘅時候咧，咪喺新大山隔離食牛雜嘅，嗰次係第一次食牛雜嘅。食完之後，最開始係中意食牛腸嘅，後尾就到牛肺咁嘅。好食啊！呢啲要雙手先得。佢靚嗰啲牛腸咧，佢表皮啊係有呢啲好似油脂咁嘅東西，
細個食就有嘅。上次喺廣西嗰度咧，咁叮一粒，嗯，叮一粒，咁叮一粒。廣西係啊，雖然話1蚊雞啊，我哋成個廣西行程咧，即係如果要講一個出嚟係唔係太滿意嘅餐廳咧，食牛雜嗰個係算其中一個。哇！好辣啊辣醬！食牛雜嗰度啊，唔夠呢度抵食啊！佢係好細，即係得2下咬完咁就斷嘅，而且都唔平啊個餐，都收我21蚊㗎。不過份量係多啲但係嗰度廣西喎。好多啊！呢啲牛係真係好靚呢段牛嘅。呢啲又有我哋條細個咁大條嘅，係有嗰種酥味啊！呢邊牛，因為有回紋啊呢邊。就係上次咧，我哋去呢個咧就叫肥姨魚蛋，咁啊小學隔離嘅都好食。不過咧佢主力就食魚蛋，嗰啲咖喱都唔錯，咁唔係咖喱啊，嗰啲牛雜都唔錯。但係咧相比之下咧，牛雜呢度好啲，魚蛋嗰度咧就應該嗰度好啲。肇慶都幾多呢啲小食嘅喎，試粒魚蛋啦，好懷舊呢種食法，又係要坐喺啲凳仔度咁。以前仲走鬼檔添嘛，講緊喺廣州。不過有啲失手嘅就係唔應該落呢啲醬，應該落台面嗰個蒜蓉醬可能好啲。不過可能個地方唔同風味啦。在2到3個月之前啊，其實我都唔係好記得，咪去過東莞嗰個城軌嘅。其實咧，嗰個城軌咧可以一路嚟到肇慶嘅。咁咧個站名咧就叫肇慶站。城軌站佢個名叫肇慶站，咁啊下一個咧就端州站，咁啊睇你去邊個近啦。如果喺我哋呢度過去咧，呢度就寫住開車嘅話18分鐘就到㗎啦。咁呢個城軌站咧係可以去得到番禺啦、東莞啦、惠州啦，用時係比較耐嘅。譬如話呢度要去到番禺咁先算啦嚇，係需要3個鐘頭嘅。佢係點咧？站停。以前大家要留意到站停嘅好處咧，就係如果你有時間就慢慢玩。咁你去到譬如話三水北，咁你三水北玩；你去到順德北，繼續喺順德北玩；去到陳村，繼續喺陳村玩。一站一站玩上去。去四會嗰度買啲桔啦，又可以去鼎湖山啦。你一路去到東莞都得。大灣區啲天氣唔係好穩定啊，真係落雨喎。先頭我哋揸車出嚟已經有少少落雨啦。真落雨啊！要開車嗰種啊。肇慶咧仲有個好處係停車其實幾方便嘅。嗱唔似啊之前去到其他地方又話抄牌又話這樣那樣。呢度咧我講車啊嚇，有少少似番禺嗰種感覺，但又冇咁多貨車，又冇咁多電動自行車。呢條街咧就真多牛雜鋪啊，隨便啊4、5間啊。咧未到食晚飯時間，咁我哋喺條街度漫無目的咁行下先啦。呢條應該都算小食街㗎，有魚蛋啦。呢個睇怕都係食啲小食㗎啦。豬腸粉呢度食。肇慶呢邊啲車都幾得意啊！呢部係第一部見到咁得意，其實仲有幾部，不過呢個車牌唔係肇慶嘅。咁樣咯，呢啲去旅行好啊！亦都會有茶餐廳咧，龍鳳冰室，即係港式茶餐廳嗰種。但可惜睇唔到價錢咯。你去到每一個城市最中意就係呢種感覺，喺呢啲老城區行下睇下，慢慢行慢慢睇。咁啊呢邊咧其實就唔算太老嘅，對面嗰啲屋就舊啦，幾舊，有少少似翻到去嗰個海珠區啊嗰邊好舊嗰啲屋咁樣啦。就小食街對面就舊屋。先咧我哋諗住過去星湖嗰邊有咖啡店坐下嘅，咁啊諗下，都係先食個牛雜再去啦。誰不知咧就落雨啦。咁啊同埋我哋今晚食飯去邊度啊？食邊魚啊！佢中午嗰陣咧猛咁想話食邊魚，我話一係等咯，係嘛？等食邊魚，一唔係咧就快啲埋單。即係唔係話賴佢啊？如果唔係咧，諗住一日話食邊魚咧，我哋就可以早啲埋單啦，唔使俾多個起碼30蚊。不過唔係啊，人哋店家係冇寫出嚟嘅啫嚇。100蚊
終於又睇到當地樓價，哇！33.8萬啦，哇！哇，平到唔使錢啊！哇！係啊，係啦，華英新城3萬咁即係3幾千方。即係圍到4萬左右啦，係嘛？唔係4萬啊， 4000。好唔好啊？我終於計得出嚟，2600蚊一平方米，仲要咁喎。我哋以為華英新城應該係嗰啲冇雷公咁遠開車好遠㗎啦，唔係啊！呢度行過就華英新城啊，就係我啱先行過嗰個旁，你都唔會旁到翻到就係去高腰係嘛？唔係，如果係正式呢個新城咧，啊，就67萬。哦，67萬，咁啊3000，少咧就2000，咁爭好遠喎。差1000咯。係啊，啊總價67.5萬，係啊，單價4字頭咁咯。係啊，4000蚊咯喎。睇下啊，睇嘅就都係睇下啊，係咯，哇，都咁樣價錢嘅咧。華英新城就係呢度啦。係。哦，我以為好遠先，我唔識啊，遠第度嚟嘅。水呢一片都係叫華英新城，會分縣。我呢一片咧華英新城。哦，呢咁可以幾成熟啊？叫咩縣咩縣？幾成熟啊呢度？哦，梯嚟㗎嘛。樓梯。哦，樓梯。哦，喺呢個方向過去。不過嗰啲咁舊都冇理由有150平方啊，成層俾晒你，冇可能啊，嗬。係。啊，我哋咁樣理解啊，問個靚仔啦，靚仔就話2600蚊一平方米嗰個咧，佢就係90年代嘅樓齡，都係樓梯嘅啦，冇電梯嘅。咁後邊呢個50幾萬呢個咧，就2000年之後嘅樓齡，咁啊即係廿幾年樓齡啦。都係樓梯就冇電梯嘅。咁但係咧，大家要留意翻個價格啊，一個係2600蚊一平方米，一個咧係4000蚊一平方米。同埋咧，呢度係老城區，而並不是啊咩高鐵站附近啊嗰啲咧，其實好唔好住啊嘅，見仁見智咯。咧喺度透露一個秘密俾大家聽，好多觀眾咧不停咁啊問我啊，其實問咗一段時間啊，究竟廣州有冇老人家即係長者免費啊坐車？咁我可以同大家講，其實冇，之前都回應過觀眾嘅。只有廣州本地戶口先至有，仲要咁唔係置業，記住唔係置業，而係廣州本地戶籍先至能夠去到係應該60歲半價、65歲全免咁嘅搭巴士優惠嘅公共交通工具。咁但係肇慶呢度咧就唔同啦。只要你喺呢度置咗業嘅話咧，至少呢啲公共交通搭乘啊各方面咧都係有優惠嘅，甚至乎咧包括上去鼎湖山啊各種啊都係好方便嘅，都係唔使錢嘅。我話唔啱如行雨，咁我哋唔好兜啦，我哋沿路翻去上翻架車再講啦。咁鬼大雨嘅大雨咧，亦都係時候可以考驗一下呢個城市管理嘅情況啦。有啲地方甚至包括廣州都係啊嚇。落大雨，有某啲地方咧係會水浸嘅。咁最明顯就係早排我哋去過嘅雲浮啦，咁都正常啊。但係咧，為呢個肇慶始終都係屬於大灣區，至少啊，我講即係好細雨嘅啫啊。有觀眾就話，但係至少嚟到而家見唔到有水浸呢種情況咯。咁啊，或者大雨啲就邊度都會浸㗎啦嚇。講翻轉頭咧，肇慶呢度置業啊、居住都唔差㗎嚇，即係飲食方面又唔會話唔慣啦。另外環境又唔算話好新城啊，好似呢啲咁多樹木，名勝古蹟，食嘢又唔貴，又有市場。咧有件事情大家要注意到啊。先唔講話去高腰啊嗰啲下邊嗰啲城市啊，咩德慶嗰啲先啊，淨係講翻端州同埋鼎湖呢度啦嚇。其實佢呢度有好多火車站啊，高鐵站好多，又有4到5個啊。如果我憑印象㗎，我唔記得啊。嗱，譬如話有肇慶站咧，佢仲有高鐵啦，有城軌啦，咁㗎。喺呢度最好買部車。係喺呢度咧就最好買部車。呢度啲人揸車咧就唔似係大灣區其他城市，心急人啊，全世界都會有嘅。咁啊，冇公德心嘅人肯定都會有。但係好老實講，我認為啊喺肇慶揸車並不太多，你唔似話東莞嗰啲咁
即係連東莞自己人都話驚嘅，又或者翻到去佛山啊、南海啊、順德嗰啲，個個咧好似搏命搶錢咁㗎。深圳啊更加唔使講啦嚇，深圳如果唔係罰得咁緊要，咁啊廣州就不在話下啦，全條街都係電動自行車。但係嚟到肇慶呢段時間咧，係我近期開車去過咁多個城市咧，算係開得比較舒服嘅，即係條路又夠闊啦，嗰啲車又唔好癲啦，又唔會係一日就整路同埋整路啦。車咁你然之後咧唔使貴嘅，二手又得，燃油又得，純電又得，咁啊就周圍去玩咯嚇。咁啊尤其咧肇慶咧呢度比較有趣嘅一個地方咧就係佢充電啊幾方便㗎，同埋佢係冇共享單車嘅，因為之前咧有觀眾話過俾我聽嘅，佢話點解冇共享單車咧？就係因為當時創民啊，即係文明城市嘅創辦啊，咁啊所以咧就要求唔可以有共享單車，咁咧就先至俾佢做文明城市，咁啊事實上都係嘅，都諗埋咯。啲風啊，係上翻車啦。你話會唔會有人開車上電動開電動自行車上人行道？咁梗係會有啦。我同你講，全中國都會有，只有一個字罰就可以解決嘅啫。不過咧除咗珠海，據我所知啊，大灣區任何一個城市都係可以開嘅，包括深圳。咁啊冇辦法㗎啦嚇。我哋嚟到呢邊睇見呢啲舊屋，即係我梗係唔知幾錢嘅，但係咁舊呢啲肯定係冇電梯嘅。我諗咧2-3千都夠膽死嘅，先頭嗰個都2600嘅。呢啲舊屋其實住起身即係咁，梗係冇咁好啦，冇話新嗰啲屋苑咁正嘅。但係如果真係賣緊3000嘅話，咁佢呢啲40平方10零萬，咁啊要一間嚟養老啊，其實都不是不可考慮啊嚇，10零萬啊！啲先頭咧問嗰個靚仔啊。佢話嗰個咩花園話咩新城話，一般就係呢度咯，就係呢幾棟啦。咁啊40幾萬咯，呢啲就新啲嘅，咁梗係又方便啦。嗱又有燒鵝食，又唔會擔心話係唔啱食嗰種。車又方便，又唔會話每個地方都落個閘嚟收錢。咁啊隨隨便便，只要大家守住規矩停咁。呢度仲有超市添，都幾多㗎。呢度又有一個。都大喎個超市，歡迎光臨。時間係5點16分，咁啊超市裏邊人不是太多，知道話好冷清。早幾日去到梧州嗰種咁嘅感覺咯。小台芒即係芒果啦，細粒嘅4蚊5毫8一斤。大喎個超市，而家諗唔到，可能附近有啲大屋苑咧，有啲咁大嘅超市佢支撐得起咯。綠火龍果10蚊4隻。呢個可以啊，買唔買？買咯。買啊，買四隻翻去。魚肉喎，好少有咁大粒啊！上次喺柳州買過，都可以啊。雖然睇上去好似個樣殘啲，但係其實起身咩問題都冇咯。提子呢個係10蚊8毫。一般嘅唔使，火龍果嚿，仲就會問點解你哋去到每一個城市咧都要去市場行下買下？其實事情係咁嘅，我哋嘅影片嘅宗旨咧就係反映我哋嘅生活。咁咧，我哋都好中意融入人哋嘅生活，同一來咧又可以作為一個遊客啦。譬如好似我哋柳州，另外一個咧亦都可以嘗試下融入當地人嘅生活係點嘅。超市行下咪可以融入當地人嘅生活咯。好耐，應該係01年911嘅時候啦。咁咧，我就同阿媽去北京。咁嗰陣好細個，亦都唔存在咩 City Walk 啊呢啲 concept 嘅啲概念嘅。咁咧，但係當時我嘅諗法就係我係好想知道當地人嘅同學仔返學放學係點嘅。當地人喺邊度賣餸嘅？又或者係佢哋返工搭巴士係點樣？我都係想知道呢啲，而並不是去睇長城。睇長城就梗係要睇啦，冇理由唔睇㗎嘛。睇長城之餘咧，亦都可以知道當地人買餸。原來佢係咁樣嘅，原來佢停車係咁嘅，佢返學佢坐巴士各種係想知道呢一種。而喺我哋而家嘅影片咧，亦都係想反映到呢種信息俾大家。
咁啊，一方面喺資訊方面咧，有啲觀眾又會話啊，如果真係翻到嚟肇慶定居咁樣，究竟生活係點嘅咧？有冇超市㗎？係真係唔知㗎嚇。我哋去到啲新嘅城市都唔知啊。你叫我譬如話去紐約咁點生活啊？有冇啲超市？我唔知啊嘛。如果有影片可以話到俾我聽，咁啊最好啦。同樣地，我哋喺大灣區都係咁啊。你話有冇觀眾話想翻嚟置業啊？又或者就算唔翻嚟置業，睇一下，如果冇出去啊，繼續留喺深圳、留喺肇慶、留喺廣州。你嘅生活又會係點咧？係咁咯，係啊，好早收工嘅，收工嚟買餸，買餸係要格價，全部都係咁噶啦，係咪先？今晚食乜啊？慢慢揀下啲蔬菜，就食邊啲，不時不食，咁樣先至係喺當地生活一種體驗嚟噶嘛，到咁樣樣嘅嚇，叫豪旺啊！呢個叫做啱啱新開張嘅斬料檔咯，仲有花牌添嘅，壽司雞26蚊半隻喎。咧仲有好多小食，我諗呢條街咧應該係成條街都係食小食。呢個應該係食糖水啊或者燉品，睇唔到一種咧就係當地人嘅生活啦。咁啊咁樣嚟睇，咁啊應該可以滿足到大家呢一種願望。究竟佢哋當地人生活係點嘅？點解要食牛雜？點解咁中意食牛雜？因為呢度咧係有好多牛嘅，咁啊知道啦。食牛雜佢哋又會食啲咩咧？譬如話啱先坐喺呢度呢台客人咧，佢食牛雜咧，同幾個同事咁啊過去對面就買奶茶。天下間所有嘅打工仔都係咁嘅啫嘛，係嘛？又會接小朋友放學，但係咧通常接小朋友放學咧都係屋企老人家接嘅，阿爺阿嫲阿婆阿公嚟接嘅，因為啲幼兒園咧好早放學嘅，咁啊由你就知道當地人生活係點咯。啲咧停車又好方便嘅，點解會咁啊？原來佢哋唔係屋苑，佢哋咧可能係以前一啲政府部門嘅宿舍，咁啊佔個地比較大。咁啊可以有得任佢停車咯，仲要可能唔使錢添。但係咧又要認翻佢哋自己住戶嘅噃，咁啊外邊人又唔俾停嘅喎，咁咯。呢啲咧就係我哋想表達嘅嘢啦。咁啊除咗飲食以外咧，就係我哋想表達嘅嘢。至於你話旅遊景點咧，都會去睇，但係咧如果講唔切就唔睇，就係咁啦。咖啡店去唔到，天有不測之風雲。我哋去食晚飯嗰度啦，天氣不似而家係5點半，好近啫嘛。食飯先啦，食飯先啦。食飯先，因為如果你唔落雨咧，行下先嘅，但係落雨就唔好啦。本來諗住去飲嗰杯日落咖啡先嘅，唉，真係所以有時冇辦法，下次先日落啦。哇！超級大雨，點解我哋次次都係咁嘅咧？嚇！上一次係咁樣係幾時啊？柳州咪去梧州，去柳州上次係咁大雨啊！梧州雲浮又大雨，鋪鋪都係咁。我哋係專揀落雨出街嘅。我哋仲諗住喺條街行下睇下，因為而家又太早啊，食飯又飽過頭，冇計啦，去食飯啦。仲有9分鐘就到，不過咧落雨又唔敢開太快嘅。夏天係咁噶啦，大灣區。水浸就得啦。不過咧嗱，講翻轉頭㗎，又要讚下肇慶呢度咧，即係好多地方落雨咧，啲交通係會好混。上次中山又係咁大雨。哇！亂到飛上啊！但係咧，你還好啊，至少而家我唔知道會出翻大雨。至少呢啲裏邊啲路仔都冇話好離譜啊。老城區啊！點樣判定係咪老城區啊？睇下有冇樹木咯，幾多？睇下有冇榕樹、芒果樹、白蘭樹。好大雨啊！真係靠右。冇路。其實啊，方便啊，應該係我哋有一次住喺江邊嗰個酒店更方便。呢部車係，我哋就係呢部車仔啦。前面呢部，粵 A 先喎，又係。一齊。係啊。呢部歐拉，長城啊。一樣嘅喎。一模一樣。但個色有少少唔同。係啊，
呢部叫大灣區美食遊美食專列美食遊專車貓仔車，因為佢個名就係叫大灣區黑貓，好勁㗎啦，遠啲都唔好制，清遠都得嘅。係呢部車嘅好處咧就慳錢，非常慳，就算高速都好嘅。如果係1.2蚊一度電咧，唔會超過2毫子1公里，因為高速會用得電多啲啊嘛。如果市區行咧，平過坐巴士，因為咧巴士都要2蚊。係平過坐地鐵啊！係啊，即係你譬如去番禺咁樣啊，我哋計過真係坐地鐵仲貴過開車㗎。係啊，點計都贏㗎啦。係啊總之就因為佢就係用嗰個幾蚊雞咁樣。同埋咧，佢喺啲城市，尤其大灣區好多城市好密集㗎嘛，係充咪先？電樁啊嗰啲。唔係，佢咧比較靈活。係啊，停車好停停車又好停，好多人睇住老司機停極都停唔入。我呢啲咁嘅新手渣到鬼咁一夜停咗入去，激鬼死人。咁但係有咩唔好咧？就高速咧就好嚴嘅，嚇大車喺隔離嘅。最唔好就係續航仲係差啲嘅。同埋個續航你唔係話特斯拉咁樣，哇喺特斯拉。因為咧，如果高速咧，過省就今朝揸車都揸過㗎啦。用150公里嘅里程咧，佢就只能行咗100公里嘅啫，就係咁啦。調電調得比較快，高速。不過呢部車都係咁，得6成咯，6成至7成之間。唔係逢係電車都係咁樣。電車都係咁。哇！個天黑到。市場嗰邊飲個茶喺呢個市場買個酒，有牛雜嘅喎呢度。幾多牛雜喎？又有煲好酒家啦！依間都幾耐啊嗰度。不過我哋去鯉魚門啊。肇慶呢度揸車真係同近期去過幾個城市真係，即係都有嗱，佢都有啲咁你正常啦。有冇廣州咁誇張？哇！根本兩回事。有冇嗰個柳州咁誇張？柳州好誇張啊又係。即係你話有啲人揸車急都正常啦，全世界邊度都有。但係你話佢唔係嗰啲，好似落雨呢啲咧，佢可以好煩嘅呢個。太好了，嚟到餐廳門口停雨，咁啊今晚咧就喺呢度食飯，鯉魚門。哇！3斤碌鵝嗱，我哋今日咧嚟呢度咧就係想食碌鵝嘅，但係咧又睇見即係人就咁衰啊，因為已經我哋上一集咧已經做咗一個不精明的消費者㗎啦，咁咧就今日咧就想證明翻啲碌鵝2斤送1斤，3斤食唔晒打包都得，好彩係碌鵝，第二樣就唔得㗎啦。考慮中燒鵝啊，哦嗱呢個秘製味鵝係咪呢個？或者雞。或者雞唔好，一係就燒鵝，一係就碌鵝，雞不必啦。咁我要1斤算咯。要1斤，咁啊有好多嘢食啊，河鮮啊呢啲，都係宴客菜啦。價錢又唔算話好離譜，適中百香果焗骨先係我哋睇過呢個，想要呢個百香果焗骨68蚊1粒，可以㗎。黑松露炒滑蛋48蚊1粒。呢個番茄煮牛腩，呢邊啲牛靚啊嘛，用番茄煮58蚊1粒。同埋仲有羅定豆腐煲，羅定啲豆腐啊魚卜其實都好食嘅。上次去到嗰度唔係羅定嚟嘅，嗰度係文化。因為嗰晚落雨就冇辦法嘅啫，真係好煩嘅。譬如好似而家咁樣廣州啊，天河區落雨落到橙色暴雨啊，好恐怖嘅。咁啊呢度咧好彩，啱啱我哋架車停低咧就停雨啦。汁柚皮，同埋我係好中意食紅腰豆嘅。上邊呢個係紅腰豆，唔知煮乜嘢。呢個紅腰豆煮，包汁腰豆扣柚皮68蚊，功夫多所以貴。仲有雞啊，呢啲就不必啦啩。手撕雞75蚊係1粒，佢哋啲雞都唔平喎。松子魚都係一啲好懷舊嘅菜式啦。仲有海鮮。咁係因為喺西江邊，梗係有啲海鮮食下嘅啦。肇慶啲嘢食都幾啱口味，大盤菜仲有 A 字添，發財鮑魚煲 A
哇，勁啊！仲有冇點心點嘅咧？哦，就係咁多啦，要問下經理先得啦。但係你如果點哦，點心點呢個啊？係啊，薄餐啊，你得油鹽炒米粉啊，呢個咩嚟？香煎同葱油。葱油餅，炒飯好似幾好嘅，係嘛？鴛鴦薄餐。呢個係生炒牛肉飯送上嚟嘅，竟然係餐包。咁佢呢個餐包咧就唔係普通嘅餐包嚟嘅，牛肉黑椒牛肉焗餐包，25蚊半打。我哋咧係唔叫主食㗎啦嚇，今晚就食個餐包得啊。頭先至食完牛雜，依家都仲有少少飽。尤其我哋咁早落單，最早送上嚟。本來諗住啊，如果唔係牛肉餐包咧，就唔食㗎啦。如果唔係咧，本來我哋諗住先去星湖嗰度行下嘅，冇辦法啦，落雨先至。過嚟嘅，不過落雨冇辦法。但係咁喎，呢度如果你行完星湖先過嚟，又好難講喎。哦，哦，咁樣嘅裏邊，哦，哇！呢個咧就係我哋為咗佢專程嚟呢度嘅一道菜嘅，就係先頭講嗰個咧，2斤送1斤嗰個，我就係實在冇辦法，只能要1斤。有一斤佢個名係叫做九坑草鵝，50蚊1斤，備註燜透點，正常燜上，就咁樣樣。九坑草鵝啊！好食啊！九坑會唔會一個地方名咧？我估㗎咋嚇。咁再嚟咧，仲有呢個，呢個咧就叫做松子魚，半條48蚊。咁話我覺得唔止半條㗎啦，或者好大條啦。個包先啦，個包好食啊！睇過，佢裏邊係咁嘅，麻麻地，有啲黑椒牛肉醬，就唔係一個骨喺裏邊咁啊，笑死人啦！好食過打邊。有少少似食緊咩嗰啲鐵板餐啊，個意面咧你會黑椒汁嘅，差唔多就係嗰種感覺。但係咧佢又會有牛肉喺裏邊嘅，係有牛肉㗎嚇，但係佢又會又好細粒嘅，佢又唔係成件牛肉擺喺裏邊嘅。食松子魚咧，老婆就唔好講專家啊，叻過我好多。因為點解咧？阿外父咧成日點餸咧，都好中意點松子魚，佢成日食嘅。松子魚咧，即係我跟佢食得多啦。我咧就知道幾樣嘢嘅。第一，功夫菜，好蝦功夫整嘅。第二就最好冇有骨，有骨咧而家都係要細骨。佢哋嫌啲功夫仲未夠多，仲要點啊？將啲骨再起埋出嚟。再起埋啲骨出嚟。以前好多時都大骨。都大骨，哦，即係佢細個就食好多嘅，咁樣嘅。我中意冇骨嘅，我怕有骨嘅。其實我都好中意食，不過平時咧，如果唔係翻去同佢阿爸食飯咧，好少會食得到嘅。咁咧喺外邊餐廳好少見，就算有都唔會好食得去邊。佢呢個食起身咧就咁嘅，佢係唔會淨係得啲粉，有啲咧係好粉嘅。佢冇話好甜。同埋有魚嘅腥味，係應該要有魚嘅腥味嘅，食起身都幾過癮。但就唔夠翻去竹溪好啊！竹溪嗰度真係好，但係竹溪有用唔好咧？嗱，我唔知我冇記錯啊。係啦，就係要點一條，呢個可以點半條，都幾好食。食起身都有啲咁多骨，但係唔礙事嗰種咯。如果唔起骨咪35蚊咯，我食過啦。全部都係骨，全部都係骨，嚇死人啊！食到呢種嘅懶人食法好啊，即係我呢啲懶人。仲有隨必絲啊，唔可以懶嘅。所以就話呢啲係功夫菜就係咁啊！真係唔係好多粉漿，好似俾啲粉漿包住嗰種感覺。好似喺三眼橋嗰邊有間嗰個都有呢個食係咪？嗰個叫咩樓啊？賣月餅嘅。我去過一次啊，奇香好似都有，呢都係嗰啲懷舊菜嚟。嗰啲五柳料都還可以啊，有啲會好酸。如果再配一個白飯就好，只不過實在太飽啦。
嚟到而家呢個時間啊，6:39，餐廳嘅客人越嚟越多。發現咧，好多人中意食雞，即係只不過我哋廣州人嚟到都冇道理㗎，係嘛？但係應該幾好，係咪啊？食得幾開心。我嚟試埋呢個啦，九張草鵝。咁我查過資料啦，九坑啊，我唔知咩點解咁嘅意思。草鵝當然揾得到資料啦，九張就真係唔知。唔好夾咗嗰嚿食嗰嚿，呢嚿多汁啲，點多啲渣。終於查到少少資料啦。九坑唔係九張，九張係打牌嘅，九坑係肇慶當地一個地名嚟嘅。咁啊，草鵝就係一種鵝種，就係咁啦。咁啊，睇下有冇咩唔同，好硬㗎。試下呢嚿，都唔會啊。即係你都食得到嘛？食到，不過我食緊呢嚿係腩呢部分，都好食㗎。佢炆得幾好，鵝肉啲味唔會太酥。即係你成日食開燒鵝啊咁啊，都係好緊實嘅，咁啊落啲薯仔，切到好細粒嘅，而且仲要碌過，碌嘅意思即係擺喺個鑊度輕輕煎一煎，都唔叫煎，佢冇落油嘅，有啊，都有落油，要落啲油咁樣嘅喺個鑊度翻滾一下，即係令佢啲蒿味啊，蒿味即係咩？HOLD 蒿味消失咗，就係咁解。你有冇聽過蒿㗎？聽過㗎，聽過啦。原來咧，佢係要落好多配料去煮嘅。有時候再落啲蓮藕啊、炸枝竹啊、冬瓜咁嘅。然之後咧，攞翻下邊啲汁嚟撈飯。嗱，呢就網上邊話俾我聽嘅資料啦。咁咧一路撈飯一路食鵝，咁啊過癮㗎。只不過我哋真係食唔到咁多，只能叫1斤。如果人多咧，叫2斤都幾好。係3斤啊！有上3斤。其實佢都唔止1斤。唔止1斤。咁多，我以為佢上錯咗添。佢應該肉就1斤。嗱，佢草鵝咧唔肥啊，先頭我哋都睇見。好多，因為我哋咧喺餐廳食冇辦法啦，啲鵝肉唔肥啊，所以咧佢啲醬汁度咧就冇一層油咁樣喺上邊，所以就可以用嚟撈飯，就係咁啦。咁啊，一切都係有道理嘅嚇，係真係幾好食嘅，只不過就我哋胃容量有限，同埋咧呢啲如果喺農家菜餐廳咧就 very good 啦，中間有個爐嗰種咁啊，或者整個煲喺下邊熱住，天氣好凍嘅時候咧，一路熱住咁樣煮住嚟咁樣食，正啊！老婆而家仲喺度咬緊個鵝頭，養足120日啊！就我走嚟走去咁咪唔肥啦，就放養嘅要。我好怕食到好肥嗰啲鵝，所以咧大多數我要燒鵝，但係呢個就唔使嘅。諗住周圍行下，大家睇見㗎啦，冇搞走先。翻去酒店樓下隔離個商場行下就算啦嚇，黑掹掹走啦。最終埋單係呢個數咯，129蚊，性價比都高㗎。中午嗰度食都收90幾啊，呢個鵝係真係幾好。終於翻到嚟酒店附近，咁啊得落咩大雨都唔怕㗎啦。酒店附近咧都有商場嘅，咁啊周圍行下咯。有便利店啦，咁喺呢度過去咧，仲有個大商場嘅英式茶餐廳，佢哋呢度都好中意，我發現。同埋剪頭髮，大家估下幾錢？15蚊到10蚊，小童10蚊，成人15蚊，就係呢種咧淨剪嘅，唔使頭嘅。呢度咧就有個屋苑，咁啊睇上去咧入住率都 OK 嘅，只不過即係我攝影機可能影唔到嘅。我而家望上去都着咗起碼1/3嘅燈嘅。度入去咧就有個超市啦，窗大窗。舊年我哋曾經經過㗎啦，不過我冇入嚟，老婆入咗嚟行咗下咯。呢個商場
都會有探魚啦，多唔多人啊？還可以啊，上座率，但係就門口冇人排隊咯。益華國際廣場就係呢度啦。咁啊啲牌子咧都 OK 㗎。其實我晏晝嚟睇過嘅，我當時冇拍攝啫。又有名創優品啦，又有 In Shop 啦，賣女裝嘅。即係喺廣東省內呢個牌子咧，即係我咪即係首先我係唔會買先啦。第二咧讀出嚟都幾好笑。算唔算旺咧？都 OK 嘅，其實我覺得嗰度仲有屈臣氏啦，係昌大昌超市入口，唔去超市啦嘛，我哋啱啱先行過。咩地方？係啊，真係唔去超市冇乜地方行。咁大個商場，咁中間呢度咧，我見到，我以為佢有 function 搞嘅，有活動嘅，但係其實係冇咯。旺鋪係佢係租啫喎，9800蚊一平方，9800蚊一平方租，係咪啊？賣啊！珠江新城都租唔到9800啦，租10方一個月交10幾萬。係啊，賣鋪啊，賣鋪。之前亦都講過話，要睇一個城市咧，旺唔旺咧，要睇幾個牌子啊。第一個咧就屈臣氏，咧就要睇星巴克。咁呢度都有嘅，但係咧係我哋去過咁多個商場裏邊咧，都有呢兩個牌子咧係比較冷清嘅呢個商場。上邊嗰啲燈咧閃下閃下，佢係特登整成咁呢，還是係冷換電燈咧？我覺得係冷咯，人氣喎真係。會唔會係可能咁嘅？先同我老婆傾過，會唔會有可能係因為今日係星期四，又會冷清啲啦？係1、2線啊，深圳啊、廣州嗰啲梗係唔會冷清嘅。但係嗱，好似呢啲2線就已經唔算噶啦，3線城市咧，你話住冇問題嘅，即係喺度居住生活，甚至乎可能置業都唔係好怕。但係你話喺度創業咧，你又諗清諗楚。曾經肇慶都賣過萬幾。肇慶賣過萬，係啊，萬幾蚊啦。幾千蚊就買到。因為幾千蚊買到，今日晏晝睇過，雖然佢舊啲。咩啊？嗰個係打台波啊，係嘛？打台波啊！我哋開車經過，見到嗰條路咧好多麻雀館嘅，同埋咧佢哋喜歡係自助麻雀館啊，即係你嘟卡包房咁入去打麻雀嗰種咯。當地嘅工資咧4000至1萬，我當4000啦，好冇？4000，咁啊返幾多日啦？保底薪資，我個意思咧就係請咗你之後咧，就會有呢份糧嘅。咁嚟到呢度就唔冷清啊，因為係餐廳，肇慶食神，好多人啊！呢度就你哋聽日諗唔到，我哋可以嚟呢度飲茶啦。應該有茶飲啦，夜晚有飯食有茶飲。可以喎，呢啲一講呢啲我哋精神嘅。邊魚又唔係瘦身話。哦，呢度48蚊係一條。松子魚多人嘅噃，呢個叫做食神酒樓，都係食最能夠吸引到客人啊嚇！哇！而家呢個時間都仲食緊點心喎，我見到佢哋咁啊，即係飲茶直落全天嗰種啦。功夫湯9蚊9一位，啊前邊就係海底撈啦，即係先頭所講4000蚊工資嗰度咯，仲要排隊嘅喎，原來都係咪？要排隊嘅喎，就睇電影嘅呢個係電影院，同埋都有人入去睇嘅電影院，就唔係拍晒烏蠅嗰種。最後嚟呢度睇下咪 D1昌大昌。又嚟行超市啦，又睇下會唔會冷清啲？係正常。啊，呢個合理價錢2900至3100，蔬菜理貨員2900至3100。在此，快來買它，讓你忙。快來科去芒果軟糖，填掉你的煩惱，讓你入到嚟商場啊，以為好冷清，未至於啊，至少比早個星期，我哋去到梧州嗰度係要好的，起碼都有人。昌大昌超市咧出名就平嘅，
咁佢哋啲價格咧又係好經濟實惠嘅，但係佢就唔會喺一線城市落嘅，就算係咧都係啲城中村，即係都唔叫城中村，郊區啦嚇。純粹係行下食飽飯，好過翻去酒店坐住嘅啫。咁又睇下當地居民啊，到入夜之後去邊度行啦。因為今日係落雨啊，所以咧佢哋冇戶外活動㗎啦。大家睇見先頭嗰啲閃電就知道，閃電咧咁樣咧，你就只能入嚟室內行下咯，買下嘢咯。不過而家好多都係上網買嘅，但係又有人喜歡現場睇嘅咯。我哋都可以買啲嘢，買完翻屋企有揸車冇所謂啊嚇。呢個價錢仲要產地係廣州。我咧呢度好近三水嘅，亦都有三水特產啦，健力寶。呢個就係三水生產嘅啦。咧都係上網購物就不會去超市行啊！而家嚟超市可能都係同啲小朋友食飽飯啊行下咁解嘅啫。室內唔落雨啊嘛，又有冷氣，全部都係汽水。小朋友見到汽水就會發癲。都到中秋啦，咁上黃臘味呢啲係廣州老字號嘅。我咧又想買嗰個即食麵，屋企好似仲有半箱未食晒。3鮮伊麵紙嘅話10蚊9毫一斤，同我哋早個星期喺柳州見到嘅差唔多價錢。不過嗰個質量好一般，最多人都係買榴蓮呢個區域，好中意食榴蓮嘅中國人。太貴啊！我哋好多年之前嚟過一次肇慶，當時咧都覺得佢哋商場啲物價點解會好似貴過廣州咁多嘅咧？今次又有呢種感覺㗎。譬如好似啱先見到嗰個青瓜要賣到3蚊幾，呢度就賣豬肉價格就唔會話有太大變化嘅，應該都只會有更平咧，15蚊一斤。大肉排骨啊，哇31。如果翻到去廣州講下價23，但係呢啲就企理好多咯。豬線骨20蚊一斤，咁都係好似先頭所講。我以為呢度好少人，其實行落都唔會都多人行嘅。咁啊5蚊半。係咯，貴啲喎。真嗰啲上邊嗰啲蕉，假嘅下邊嗰啲先係真嘅。3蚊9毫8，4蚊一斤香蕉。係啊，4蚊喎。係咯。肉火龍果4蚊一斤。先頭仲話呢個商場出名平啲，都唔係喎嚇。係可能係啲嘢貴嘅。係。個市場真係算平，而家咁睇。老婆講緊上次雲浮都未夠廣州平，所以咧點解我哋成日買餸就咁解啊？真係生活嚟啊！唉，就平，不過質量一般啲咯，20蚊一斤。門口仲有呢幅牆可以睇到嗰啲特價嘅商品，西梅新疆14蚊，石榴6蚊一斤，廣西平一啲啲啦。講合富語。嗰啲全部都係咁生產做運過嚟，攞得多就平㗎啦，係咪？仲有維他奶啦，又或者係啤酒啦。大閘蟹都貴啦，大閘蟹咁屎貴啊！梗係啦，就係中秋節啊嘛，中秋節唔貴幾時計？直頭就係送禮用嘅，唔係送禮邊個買嘅？我記得嗱，嗰次我就入到嚟㗎啦，我仲要衝行去個神市買嘢。嗰次嚟啊，真係冇咁冷清嘅。喺度講緊上一次我哋嚟呢度嘅時候咧，佢就要去嗰個神市買啲嘢。當時見到嘅情況咧，係比依家要熱鬧嘅。當時係疫情期間，冇呢種感覺。
依家咧就人少啲，咁同埋咧仲有一件事情啊，我哋係咁樣分析嘅，因為可能疫情嘅時候咧，好多人唔可以出去外邊玩，咁咧就全部只能留翻喺廣東省內或者市內，咁所以咧就當時可能熱鬧啲啦嚇，星巴克都冇人嘅，哎呦咁樣嘅喎，呢度已經係肇慶即係講賣樓啊嚇，唔係講遊客最旺嘅一個地方嚟㗎啦，一個人都冇啊，係咪收咗工啊？不過對面咧就係敏捷城，應該係咁叫嘅。哦，啲樓賣得都可以嘅，嗱你睇下，都幾光嘅嚇。呢個咧就係我哋舊疫情嗰陣啊，嚟到話會塞車嗰度啦，塞晒車。呢度附近啦嚇，邊棟我唔知啊。住嗰啲公寓啊，公寓嚟嘅，嗰棟啊，江嗰度。哦。但係都冇人着燈。係啊，而家冇人着燈，呢邊會好啲。係。呢邊應該係樓盤嚟嘅，我估。樓盤佢而家有自己人嘅嘢啊嘛。好啦，咁我哋都翻上酒店啦嚇，個天又準備落雨啦。咁啊，聽朝起身睇情況，我哋會飲茶。如果懶咧，就上嚟呢度去飲茶。如果係咩啊，去市集。對面市集。我怕落雨哦，去睇埋佢啦，睇埋佢啦。發現對面有個市集，咁啊一於過去睇埋佢啦。蚊一隻燒生蠔，大隻個喎都。呢度咧就炒粉嘅，最平啊，食到8蚊都有。8蚊到10蚊。夠鑊氣喎拍個視頻咁喎。係啊，幾開心。又有酸筍炒石螺喎。邊間你啲啊？嚇？香港個果然。唔係啊，唔係啊，廣州。廣州。因為我見過有個香港客過嚟喎。係嘛？喺度拍個視頻傳翻香港。哦。係啊。經濟就是這樣啊，生蠔就最受歡迎㗎啦。上次我哋去到廣西亦是如此，個炒粉炒麵啊、麻辣燙啊咁咯，好多人咧就喺度話完成佢個晚餐，就加杯檸檬茶咁啊搞掂㗎啦，9蚊9啫。先頭嗰度炒粉都係最平，食到8蚊。咁啊，如果係9蚊9，咁啊幾樣加埋咁啊10零蚊搞掂啦。3000蚊工資其實都 OK 嘅嚇。廣西個夜市過癮，呢度啊賣緊壽司，就係咁大啦。咁可能係有個原因就係今日落雨同埋嚟得早咗啲，唔知啊。仲有生滾粥，生滾粥上邊掛住嗰啲係咩咧？竹糕粉啊，德興一隻燒生蠔最平。我哋住嗰個酒店咧嗱，就喺嗰個位置啦嚇。益華國際廣場咧就做緊竹糕粉同埋生滾粥咯。我以為腐唔係腐皮，係竹糕粉。哦，河粉咁。哇！係啊，就好粉咁再加河粉，同埋咖汁嘅嘢。現場做啊，唔係嗰啲預先整好嗰種啊，老細整緊啦。現場整加啲汁咁咯。唔係嗰度有。喺隔離呢度蒸，係啦。如果我哋唔夠飽，可以買一份翻上酒店食嘅。飽晒啦，飽到飛上。市又唔算好大，但係都有啲人氣。唔至於話完全冇人氣嗰種，同埋而家可能真係有啲早，啱啱夠8點。多唔同嘅嘢食嘅，烤雞啊、湯啊、老火靚湯啊，各種都有咯。同埋仲有麥當勞添。係經濟差咧，就要首先要惠及下一啲基層嘅人。咁多夜市，梗係廣西嗰個最刺激啦。嗰個好犀利㗎。廣西嗰個夜市。上次我哋翻去嗰個叫咩啊？芳村嗰個。芳村嗰個都好大。都好大。呢度係細啲啦。
係喎，我中午仲話肇慶呢度冇共享單車，唔係喎，都有嘅喎。咁可能我記錯咗，又或者佢共享單車唔能夠進入某個區域吧？真係喎，好多共享單車。